呢架車個似比冇我屋企嗰架咁友善咧，14%。我想揾啲嘢食下啫，大佬。進入呢個高速公路。What's up, guys and girls？ 我係小島單車喺度啊！我哋又再一次嚟到溫哥華嘅 Stanley Park 呢一度啊！因為我喺呢一度嗰個 stay 咧，我延長咗1個禮拜，咁我就決定再租多次單車去踩上次冇踩到嘅地方啦。我後邊呢度就係 Lionsgate Bridge， 我哋今日就會去北溫 North Vancouver 嗰邊去踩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。獅門大橋 Lionsgate Bridge 咧係連接溫哥華市中心同埋北溫嘅其中一條重要嘅通道。我哋而家根據佢 designated 嗰條單車徑啊，就係旁邊嘅行人路上面，咁就踩到過去北溫嗰邊。目前嚟講係一個3% 嘅波動，大概而家溫度係18、19度左右啦。山上面應該會係10度、11度前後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喺溫哥華 downtown 嘅對面海，位於西溫市嘅 Cypress Mountain。對面海嘅地形相比溫哥華 downtown 更加險要，所以就成為爬坡顛路嘅操車熱點啦。Cypress Mountain 係溫哥華單車界一條叫做 Triple Crown 嘅路線其中一個山頭，另外2個山頂分別係 Grouse Mountain 同埋 Mount Seymour。來回3個山頂，再加上溫哥華北岸嘅瘋狂地形咧 ，Triple Crown 嘅路線爬升嚟到接近3000米，里程數睇你邊度出發係會輕易破100公里嘅。我就因為身體唔好嘅關係咧，太瘋狂嘅 challenge 就不了啦。聽講景觀最靚嘅就係 Cypress Mountain， 所以今日我哋只係踩呢一座山。我哋由獅門大橋過海之後，先由海平面開始，穿過啲你估唔到啲路會咁斜嘅住宅區啊，即係啲斜度會喐啲就超過10% 以上咁樣咧。我哋爬升到海拔190米嘅 Trans-Canada Highway， 冇錯，我哋喺高速公路上面踩單車。離開高速公路之後，進入 Cypress Mountain 嘅主要爬坡段，由海拔180米嘅起點爬升到910米嘅山頂，即係大概730米嘅高度差。而呢一段嘅長度係15.5公里，計出嚟嘅平均坡度係4.7%。呢一個數字睇嚟就冇乜挑戰性啦，但係數字同單車友一樣，成日都呃人嘅。我哋即將嚟到13街嘅路口啊 ，which is 我哋呢一段爬升段嘅開始啊。明顯地爬升已經立即開始咗啦。呢架車個似比冇我屋企嗰架咁友善咧，10% 嘅波動。Cypress Mountain 呢條路線 Triple Crown 嘅其中一個爬坡段啦，即係大概可以理解為風中見個風，由啱啱13街嗰個街口開始計，大概20公里爬升900米。咁但係一如所料咧，就係喺北溫呢一段嘅地勢比較險要嘅情況之下，而家嘅坡度係比較斜。雖然話紅燈可以右轉啦，但係個彎咁慢，我都唔敢亂咁嚟。10% 嘅坡度啊！其實個市政府夠膽喺啲咁斜嘅路畫單車徑，都真係幾夠薑啊！爆炸！爆炸！山腳都未到啦，啱嘅。請問前面嗰個位咁樣係咩意思咧？我點樣喺嗰度停車咧？請問14%？啊，搞唔掂啊！搞唔掂啊！什麼坡度啊？未開始就已經14%，我都真係俾佢嚇嚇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進入高速公路，冇錯，高速公路上面踩單車，喺呢度係可以嘅。然之後，我哋喺呢度 Cypress Mountain 呢個出口度出。咁樣咧，
我哋先至嚟到 Cypress Mountain 爬坡段嘅起點。我哋踩咗11公里，而家海拔係180米，4% 嘅坡度啊，相比頭先嚟講，已經係緩和咗好多。哇，個頭真係好難。我睇里程同爬升啦，我本來會覺得呢條巴拉卡差唔多，但係首先係我體能跌咗啦，第二係其實係難過巴拉卡咯。希望後面冇咁斜啊！黃色嘅區間前面已經係阿婆啦，阿婆模式啊，都落緊山啦已經。好似冇領嗰啲 pancake 啊，喊咗嚟。你係咪有觀景台啊？我哋又離開公路到而家大概係3.3公里嚟到嘅一個 view point。我哋喺海拔430幾嘅位置，呢度有個 view point， 望到嗰度係 Lionsgate Bridge。我哋頭先喺嗰度上嚟嘅。或者接住落嚟係難嘢嚟嘅喎，黃色、橙色、紅色，希望唔好見到10% 以上。啱頭先嗰一段最斜都係8左右，但係後邊深紅色，我不禁掉以輕心。斜成咁咧，應該就唔係7% 㗎啦，先生。咗深紅色嘅區段，8% 嘅坡度啊！其實咧就唔係真係癲難嘅，但係冇辦法，體能就係咁樣。個馬標咧就話最後一段嘅爬坡咧3公里爬139米，希望唔會太難啦，剩翻嘅路程。里程係22公里啊，理論上應該大概3到5公里左右會到頂，希望後邊呢一段唔好太難啦。8% 嘅坡度，馬標上面係橙同紅。Oh, yeah, good. How many kilometers to go? Sorry? How many kilometers? To the base of the downhill area about 2 and this is about less than a kilometer. Okay, thank you. Cypress Mountain 呢度係滑雪勝地嚟嘅，咁但係而家夏天咧就冇雪可以滑，咁就變成踩單車。海拔而家係890左右。我停喺度等嘅時候咧，都有唔少嘅車友係問：係 you OK？ 我真係太廢啫，冇乜嘢嘅。馬標表示，所有嘅爬坡結束。各位觀眾 ，Cypress Mountain 終於嚟到啦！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我哋終於嚟到 Cypress Mountain， 海拔910米嘅位置啊！哇，點解會咁難踩？明明就只係15公里，然後爬升900啫嘛。Anyway， 而家時間就已經係2點13啦，咁所以好似呢度有啲餐廳，去揾下有咩食先。呢度咧應該就係冬天滑雪嘅時候嗰啲吊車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就係夏天嚟嘅，氣温大概14度左右啊！而家。 我見到呢度裡面係有人嘅，但係會唔會呢邊先至係嗰個餐廳咧？我想揾啲嘢食下啫，大佬。呢度先至係 Cypress Mountain 夏天大家會聚集嘅地方。Phone Lounge， 但係我需要呢一個嘢嚟到放我架單車。
喺呢度食嘅嘢食咧，一個 bacon 唔係呢個係 sausage roll， 跟住一個似豬柳蛋漢堡。趁個天氣未變得太凍之前咧，就落山啦。突然間冇咗個太陽咧，非常之凍啊！而家我哋離開海拔910米嘅 Cypress Mountain， 跟住接住落嚟會去 Lonsdale Key， 跟住就搭 C bus 翻過去溫哥華嘅。翻嚟呢個觀景台呢度啦。進入呢個高速公路都幾難得，有地方係可以喺高速公路上面踩單車嘅。呢邊個 shoulder 咁窄嘅，所以旁邊嗰啲車全部都係呼嘯而過。啱唔啱？行錯路，行錯路，呢個過山車。我哋翻到嚟 Marine Drive 就係北溫嘅海皮嗰條路啊。咁然後繼續向東咧，去到我哋嘅下一站就係 Lonsdale Key。我哋嘅回程咧就唔會行 Lionsgate Bridge， 我哋取到另一個方法翻返去溫哥華。好啊！你有冇發現你喺巴士線裏面啊？冇路行，唔會就係整蠱。Just where am I going? 落山之後嘅路線係點樣呢？我哋拎翻地圖出嚟睇下。翻到落嚟平地，經過咗獅門大橋之後，我哋沿住馬路旁邊嘅單車專用道去到 Lonsdale Key。喺呢度我哋會體驗拎住個單車搭渡輪，橫過港口翻到去溫哥華嘅 Waterfront， 最後翻到嚟 Stanley Park。呢度向北嗰個地勢有幾黐線咧，應該都唔使講噶啦，因為我哋頭先都已經體驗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海旁睇下海旁嘅景色，望下溫哥華嗰個 skyline 係咩樣嘅。嚟到 Lonsdale Key 呢一度，主要係想俾大家睇下溫哥華嗰個 skyline 係咁樣嘅。當然亦都唔少得要望翻過嚟 North Shore 呢一邊。除咗夜市之外咧，呢度就有個 Lonsdale Market 都係好多嘢食嘅，就係呢度呢一嚿，左邊呢度呢一嚿。咁巴士站嘅下邊咧就係碼頭啦。距離下一班船開出時間仲有4分鐘。翻到嚟 Waterfront， 我哋會經由海旁嘅單車徑翻到去 Stanley Park 附近，咁我哋就會還車啦。大家係咪又見到呢個景咧？冇錯，我哋又翻到嚟 Stanley Park。咁今日我哋去 Cypress Mountain 嘅行程咧，嚟到呢度就結束啦。里程係59公里，爬升有1090幾米咁多。其
其實就唔係真係好難嘅，但係因為我有成個月冇踩過單車，其實我成個月冇運動過，係啦，大家睇到一個月唔運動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拎翻架車去玩啦。中意呢條片幫我撳 like、撳 share、撳 subscribe。我係小島單車阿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呢一間租單車鋪咧，真係忙到爆炸，但係我冇見過佢有人租 road bike 咯。我想話 ，Bell or yell， 右邊係一個細路仔喺度玩嗰啲用腳自己踩嗰架單車，咁但係因為細路仔咧 YouTube 嘅 policy 我唔可以放出嚟，咁冇辦法啦，唔停低影啦，所以就而家6% 咧，我個馬標覺得呢度唔係爬坡，雖然個馬標嗰個 climb challenge 咧，其實都只係可以順佢一半嘅啫。呢啲咁樣嘅玻璃咧，唔知喺天氣惡劣嘅時候會變成點樣，應該會好開心。